揭狗仔追車真相，冇氣狗，冇虐待。撞到啦！加油啊，狗狗！點會狗點會咁冇力啊！呢一條片令到網民大鬧車主不仁，引發棄狗疑雲啊！我哋尋日就揾到佢，仲喺屯門富澤豪庭黐住佢勁追嗰部私家車㗎。傻仔，太過忠心啦，成日都追嘅，成日都追。唔好認。我哋仲揾到唔願上鏡嘅車主，佢係屋苑管理人伍叔。我真係無辜嘅唔生人，同埋啲人根本未知真相。村民一見到我哋就即刻申冤啊！其實都唔係佢飼養嘅，其實佢一路係好耐之前佢哋自己自來狗嚟嘅。佢係一見到阿伍生佢就精神，平時你見到好似死賴賴咁樣喺度。佢哋就話70幾歲嘅伍叔好錫呢一隻叫小白嘅追車狗，日日都會嚟處理村屋啲嘢，有時啊仲會買嘢食俾佢個。仲話小白平時都係咁追，多數都係追到村口嘅燈位嘅啫。估唔到前日追住去食 lunch 嘅伍叔，去到2.6公里外嘅富泰村，之後再追咗超過2公里，仲俾人誤會兼影低埋添啊！係好危險，梗係危險啦！我哋成日都話唔好追啦，但係佢太忠心。伍叔就估係因為年頭小白嘅好朋友旺財死咗，冇咗個伴，小白就咁黐佢咯。咁可能佢咧就伏住我架車，就聞慣啲味，所以佢就一定追我架車。佢就決定食 lunch 嗰時，將小白韞喺空置嘅單位入面，收工嗰時就偷偷搭的士走人。不過夜晚係點處置呢？就仲未諗到啦。